我覺得佢係除咗係錢之外啦，咁佢係之前講過係一場革命啦，去對抗呢個 Fiat 嘅世界啊，因為我都覺得係好 evil 啊，呢個 Fiat 嘅制度，甚至係萬惡之首嚟嘅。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發現比特幣，我係 Jerry。今日比較唔同嘅形式哦，講廣東話。今日好榮幸請到Sam 係從此已經追咗一個 podcast 個朋友，今日請佢一齊嚟做 co-host。仲有就係再邀請咗比特幣家伙上嚟節目，請 Sam 同埋幣家伙你哋介紹下自己啦。哦，好啊，好啊，就多謝阿 Jerry 嘅邀請啦。咁我記得2年前啦，咁阿 Jerry 就我經過啲朋友啦，就認識 Jerry 啦，咁就同佢做咗一次 podcast 係廣東話嘅。咁我係香港人嚟嘅，咁我就喺18年嗰陣時候咧，2018年嗰陣時候就認識咗Bitcoin Association of Hong Kong，即係香港比特幣協會啦嘅 Leo 咧，咁我就join 咗嗰個 group 啦咁樣，咁我 host 開啲Beat-up 嘅，係即係啲social event 啦咁樣，咁係一啲 casual talk 咁樣啦。咁我喺2021年同2024年咧就擔任過Bitcoin Association of Hong Kong 嘅 director 嘅。咁一個義務性質咁啦。咁疫情嗰陣時候就有搞過 online 嘅 meetup，因為嗰陣時候唔可以physical meeting 啦。咁有 social distancing，咁所以咧就試過喺個 Jitsi 啦，同埋個Kids.io 我都試過係去 host 過啲 online meetup，但係 Space 我就真係未用過，即係我都同埋我都唔係好 social，所以我又唔係好成日都去YouTube 啊或者咩去睇下有冇啲香港嘅比特幣咁。我覺得香港個生態會即係點講好咧？即係各做定係點咧？係咯，不過但係都好歡迎大家 join 我哋 meet up 嘅。咁好容易嘅啫，你淨係打話 BTCHK meet up，咁你可能都會揾到我哋噶。咁亦都可以去 meetup.com 度啦，揾下 Bitcoin 咁樣啦，咁樣咯。咁其餘就係我哋都有啲好 OG，即係好original gangster，即係好早就已經認識比特幣嘅人喺個Bitcoin Association 嗰度啦。咁就好多人都係非常之資深㗎啦。咁佢哋係即係間中都會 join 下我哋啲 meetup 咁樣樣，探下我哋啦。咁係咯，我都冇乜特別。咁就俾阿大家伙去介紹下我自己。哎呀，歡迎歡迎。OK，幣家伙介紹自己啦。哦，Hello，我係比特幣家伙。咁咧，我有一個小小嘅 YouTube channel 咧，就喺度講下比特幣咁樣啦。咁同埋都多謝 Jerry 邀請啦，同埋就好高興認識兩位啦。希望今日可以跟兩位學下嘢啦。誒，好啊好啊，歡迎你啊！我好好奇啊，你做咩嗌比特幣交貨咧？冇啊，其實都因為整個 channel 都要有個名噶嘛，咁咪諗下呢個名幾得意，又食到個字咁樣，所以咪係啊，真係用呢個咯。啊，係，我係幾個禮拜以前啦，喺 Nostro 嗰度睇到你嘅 page，然後我就撳嗯去睇你 YouTube，一睇嗰個比特幣交貨，我馬上就 get 到啊！真係幣交貨真係，哇，犀利喎呢嗯。條友！你又睇你嘅 content 都非常少有啦，然後我就講，誒，不如我哋做一個 podcast，了解下你主要你發現比特幣嘅過程啦，等你個一路係點樣行過嚟嘅，分享下你發現比特幣嘅過程啦，好冇？好啊，好啊，應該係4、5年前啦。咁就因為個人某啲因素就到當時嘅工作就由長工咧就轉咗做 part time，嗯咁啊收入少咗一橛啦，咁嗯，就要諗投資咯。咁係啊，香港人諗投資就梗係股票啦。炒股，咁啊一開始就係啦，玩股票先嘅。嗯跟住咧，咁啊
睇下啲YouTube 嗰啲財經啊嗰啲嘢啦，咁好容易就會接觸到比特幣或者 crypto 嗰啲嗯，講嗰啲頻道啦。咁跟住咧就開始對比特幣有啲興趣咯喎。咁又買少少玩下啦。咁之後咧嗯，就又經歷咗再玩埋 crypto 啦。跟住咧，係啊，都經歷咗好多，即係有好多做咗好多錯誤嘅決定嘅中間。咁久而久之，而家就慢慢就偏向 minimalistic 咁樣，即係而家我自己就 Bitcoin only 嘅。好啊。咁同埋都不斷學習咯，不斷學習。咁誒。因為都見到廣東話嗰個 YouTube 界其實好似冇一個係 Bitcoin only 嘅 channel，咁所以就膽粗粗試下咯。啊，好啊，如果你睇嗰啲財經嗰啲節目，佢哋通常都係反對嗰啲 crypto 噶，或者係 Bitcoin 嗰啲嘅喎，係咪啊？都唔一定嘅，都唔一定啊。有啲都係雙管齊下，但係絕大部分都係視 Bitcoin 作為一個投資咯，即係作為即係等於佢哋某一隻股票嘅代號咁樣諗。咁我好好奇，你係因為你講你之前係買 crypto 啦，全嗯。參參咁樣買啊，但係你係咩情況之下開始了解？誒，Bitcoin is different 係唔同嘅喎，同其他啲 crypto。其實慢慢咯，我又唔係話有一下叮一聲嘅，慢慢 keep 住咁樣學習，慢慢 keep 住咁樣知道，即係分到佢係金錢，另外係 crypto 係另外一嚿嘢。你係讀咩書啊，或者係聽咩 podcast 啊，睇咩 YouTube 先至了解呢啲嘢咧？因為我唔覺得咁樣買 Bitcoin 咁樣睇下 crypto 就會發現到係 crypto 同埋嗰個Bitcoin 係唔同嘅。我哋都係係啊。嘥咗好多時間，花咗好多時間同埋心機先至揾到。所以我想知嗯。道你嘅路係點樣行噶？睇咗好多 podcast 啊，真係，即係主要係外國英文嗰啲咯。嚇，嗯，因為中文真係冇一個 Bitcoin only 嘅 channel 可以聽到，即係據我所知嚇。咁同埋睇書咯，睇書睇咗個 Bitcoin Standard 咯。係重要啊呢係啊。本書係，因為我之前都係好似你咁樣，就係買 crypto。then 乜都賣嗯。，then after that bear market 就trap 住咗嘛，then 就開始讀嗰個書，then 嗰度先至發現到要了解 Bitcoin 咧，需要係用嗰個錢嘅角度嚟睇佢先至 make sense 咁咯。係啊。都係㗎，因為咧即係學比特幣加課幹啦，咁香港都係啲人都講緊投資或者咩多，即係用嗰個金錢或者 money 嗰個角度去提又係少啲，同埋佢講話講廣東話尤其是集中喺講廣東話香港啦，嗰、個啲 channel 咧比較少係，即係冇話少近乎冇添，係比特係啊，幣嘅，因為其實本身就已經有比特幣嘅組織喺香港，不過呢個比特幣嘅組織咧唔係一個廣東話面向嘅組織嚟嘅。所以其實基本上我去參加嗰、個即係認識咗 Bitcoin Association 咧，我都係唔係同人講廣東話嘅，我都係講英文嘅，因為其實嗰啲founder 全部都係其他各地嘅人嚟嘅。咁香港呢個係一個香港其中一個 character 啦，即係香港係即係作為一個即係好沉氣係一個國際金融中心啦。咁嗯。反而係因為國際金融中心嗰個特質而吸引到一啲外國人嚟香港去做關於呢啲比特幣嘅嘢。咁呢啲比特幣嘅嘢就唔會係直接係 business 啊，或者係一啲叫做賺錢嘅嘢，可能係佢哋之下係一啲嘅推廣或者係傳遞信息啊，有啲係公共嗰利益嗰個諗法去，或者係甚至乎係一啲嘗試一啲 lab 或者一啲 experiment 嘅方式咁樣去做。咁初頭去
我好早就已經知道有比特幣嘅，其實我應該係14年我有睇過哇，啲。好早喎，好早啊！我係嗰陣時候好早係啲 Bitcoin.org 定乜嘢咧，有個 video 已經喺 YouTube 噶啦，即係講下比特幣啲乜嘢，跟住就教你乜乜乜。跟住我睇到咁上下咧，我係好懷疑嘅，因為我覺得好似即係唔知咩嚟嘅。但係係啊，我真係要認識比特幣嗰陣時候咧，我都仲未係接觸到Bitcoin Association。我係喺好偶然嘅時候咧，見到有啲係啲廣告嘅 app 咧，係你睇廣告跟住賺比特幣咁樣啦。但係我都係冇乜概念係啲乜嘢嚟嘅。但係咧見到有個好得意嗰個即係好得意咁樣啦，即係一啲crypto 咁嘅嘢。但係嗰陣時候係17年嗰陣啦。咁嗰陣時唔係好興噶嘛，其實都未係噶嘛。即係但係佢都係一個即係已經係經歷咗一兩個market cycle 噶啦，已經係應該係。跟住之後我就 download 咗嗰個叫做唔知係 claim free bitcoins 咁樣樣啦。幾多粒啊一次？誒、我記得嗰陣時候好似係幾多錢啊？好似唔知1-2千蚊嘅咋 bitcoin 咁樣。跟住我就係咁撳嗰啲廣告啦。咁其實即係我都覺得，如果就算係攞唔到 bitcoin 都好啦，都係嘥啲時間，因為我冇損失，冇乜實質損失，咪試下玩下咯。跟住咪撳下啲好即係嗰啲遊戲咁樣啦。跟住之後睇下啲廣告啦。但我真係 claim 到啲 bitcoin。你知唔知我 claim 咗幾多？我嗰陣時候，因為嗰陣時候啲 bitcoin 啲價錢低噶嘛，即係千幾2000蚊嘅。跟住我撳咗差唔多1個月嗰啲廣告啦。跟住我 cam 咗0.003咯，即係唔係啊30萬。嘛，係啊，三十萬嗰陣時好好細30萬 㗎。sats 喎，係啊，30萬個 set 咯。300萬啊，0.03，300萬零啊，點零零三。哦，零零三30萬係三十萬，係係係啦，即係但係嗰陣時候都有少少錢，唔知百幾蚊咁樣啦。嗰陣時候，因為嗰陣時候得千幾蚊嘅 bitcoin，千幾美金嘅啫嘛。咁跟住之後咧，就因為 bitcoin 開始升啦，跟住之後咧就越嚟越難 claim 啦。因為佢升，咁佢係即係佢計條數係俾幾多咁樣啦。跟住之後咧就發覺，哎呀唔解撳啦，即係撳好少，撳一兩，即係睇好多個廣告先 claim 到10個 Satoshi 咁樣，個費事撳，跟住就冇玩到。咁我 total 我記得 claim 咗40-50萬個 Satoshi 咯，就係咁啦。跟住之後咧，咁佢要 cash out 噶嘛。咁因為咧，我都有睇過，當初我都睇過 Bitcoin 啲乜嘢啦。開始就跟住之後咧，就發覺可以有個 wallet 去即係 hold 呢啲嘢。咁呢啲咧就係 decentralize。咁我開始就咁樣去認識嘅。我反而唔係由我一開始正式見到Bitcoin 嗰個所謂 official 嘅網站去了解，因為我睇完之後覺得好荒謬。跟住之後後尾係因為我撳呢個廣告 app，跟住就驅使我去試下啦咁樣啦。跟住之後咧就 download 咗個 Bitcoin wallet 咯。我記得嗰陣時候 download 嗰個 wallet 係即係一個我真係唔好記得啦，係叫 Free Wallet。我好耐㗎啦。跟住之後咧但係佢呢啲都唔係好 decentralized 嘅。佢都係又唔知要 back up 啲 face 咁樣樣嘅，即係佢都聲稱係 decentralized。跟住後尾就 download 過一個就係 Bitcoin logo 嘅，跟住之後就係 mobile 嘅 wallet 咁樣啦，即係而家都仲喺度嘅，即係 open source 嗰啲咁 SPV wallet 咁樣。咁佢唔係一個 full node 咁樣。咁呢啲就啲好舊嘅嘢已經係。咁個旅程又跟住驅使我去揾多啲 crypto 嘅嘢啦，跟住之後咧就去想揾下啲唔同嘅資訊啦，跟住之後咧就對 Ethereum 有興趣啦，咁我就去 search Ethereum 啦，就喺meetup.com， 即係有 refer 咗個 link 跟住咁樣啦，跟住咧佢都係全部都係啲 Ethereum 嗰陣時候好興好犀利噶嘛，嗰陣時候啱啱冇幾耐有 smart contract 咁啦，就去啲 event 啦。跟住之後，我先至喺個 meetup.com 度見到 Bitcoin 嘅 meetup 咯。跟住之後我先 join，但係好唔同嘅氣氛就係Ethereum 係好technical 嘅，好即係大家係好清楚自己做緊乜㗎。但係咧，如果你係冇啲好
on hand 嘅 project，或者係你唔喺個行頭裏面咧，你都唔知點答嘴，因為好多係好啲 smart contract 啊，跟住個個都介紹啲 platform 啊咁樣咧，嗰啲已經好 advanced 嗰啲，但係 Bitcoin 又好唔同。Bitcoin 係好個 style，即係喺香港嗰陣時候喺18年嗰陣時候咧，即係知道呢個 Bitcoin Association 咁就有個咁嘅 meet up 咁啦。咁嗰陣時候都係啲 casual talks 啊，同埋間中都有啲佢哋有啲 event，跟住之後食咗 Leo，跟住就即係俾啲資料我睇下，跟住然後去啲 event 啊咁樣樣。咁全部都係啲唔係咁 commercial 嘅嘢，又或者係。就算係有一啲 crypto 公司都好啦，佢都唔係一啲好即係好隨即嘅隨你喜歡嗰種嘅 style 多啲，就 instead of 係好講好多 technical 嘢咁樣樣咧，好難好深奧咁難嘅嘢。咁我發覺就係 Bitcoin 係其實係要你自己學習係啲乜嘢。而其他 crypto 咧係真係好唔同。不過咧，我覺得 Ethereum 咧佢都有佢個價值嘅，但係就佢條路係會好難行咯，因為同 Bitcoin 唔同啊嘛。Bitcoin 係作為一個錢嘅一個即係作為錢啦。咁但係 Ethereum 係好唔同啊，佢係 empower 好多啲好多嗰啲DeFi 啊，好大嚿嗰啲 Level Two 啊，好多呢啲咁嘅嘢。咁所以 Ethereum 又好，又或者其他嗰啲 Solana 或者其他嗰啲 Chain 都好啦，係咪 decentralize 都好啦，佢哋全部同 Bitcoin 都唔同，肯定係 Bitcoin 真係我覺得係得 Proof of Work 先可以做到 money 嘅。其他嗰啲 Proof of Stake 嗰啲嘢咧，會有好多外來嘅因素，又或者係佢本身個 blockchain 太複雜，而令到佢唔會有一種 money 先至會有嘅嘢，就係 backward compatible。因為你唔會，譬如好似攞港幣做例咁啦，你銀行印新嘅鈔票咧，你唔會舊嘅鈔票用唔到啊嘛。但係咧，如果你 Ethereum 或者其他啲 blockchain 咧，佢一 upgrade 佢係 hard fork 啊，又或者係一啲 force 嘅 upgrade 咧，你係唔可以再用翻以前嗰套，你係被逼係要跟佢哋成個轉。咁呢個唔同嘅地方就已經一個分水嶺，就係點解 Bitcoin 係錢，而其他 crypto 唔係錢。而呢啲資訊真係喺啲華文或者喺尤其是集中喺香港廣東話呢個資訊嗰個領域咧，係唔會俾到你嘅。你自己探索係我自己探索得翻嚟所知道嘅嘢咯，即係回應翻阿彼得幣家伙所講嘅嘢。翻嚟幣家伙呢度啦，我想問下你學習嘅過程，你嘅 aha moment 係咩咧？其實都有好多嘅，例如 proof of work 啦，嗯哼，即係 proof of work 其實就係我哋自然界嘅法則嚟噶嘛。係啊，其實呢個世界就係 proof of work 噶嘛係，proof of stake 其實咪就係 fiat 嘅 system，係，即係即係分到呢一樣嘢係其中一個 aha moment 啦。咁另外仲有啲乜嘢咧？因為 Bitcoin 係好似一塊鏡咁樣嘅。即係嗯，你會令到你 question 晒，其實令到你 question 呢個世界嘅所有嘢，係啊，係而且係無止境啊！係即係你會 question 咩叫做去中心化，你會去諗咩叫做錢啊？因為從來都冇諗過噶嘛，咁大個真係一出世就用港幣，用到而家咁樣啊！即係冇諗過呢啲嘢，即係 Bitcoin 可以令到你有一個新嘅維度睇呢一個世界咯。跟住除咗錢之外，佢亦都係一場革命咯。誒係啊，真係 係 revolution 啊，係啊，即係其實係基本上係改變咗整個世界觀。咁就係keep 住學習咯，keep 住，仲有好多，我覺得自己都係一個小學生咁樣，都係啊。係咪次次你學嘅時候，你都發覺到哇，原來呢個世界唔係我所認識噶，就好似錢咁咯。因為我哋而家賺嘅錢係fiat currency 嘛，其實好多嗯人係咪？
都唔知咩係 fiat currency 嘅。你問你嘅 friend 啊，你嘅屋企人啊，咩係 fiat currency，佢哋係唔知㗎。都好多人係咪？佢哋其實都唔知我哋嘅錢係咪後邊已經係冇嗰個金啊 back 住咗㗎啦。甚至其實嗰啲唔係錢添。又或者係簡單啲講係話喺熒光幕見到個數字咯。係啊，係啊，即係係咯，即係佢個數字係有個系統咁記低咗個數字嘅，就係咁咯。個就或者係可能係你手裏邊啲鈔票都可以即係有個 value 喺度嘅。咁都我覺得唔會突然間你啲手上面鈔票係唔用得嘅。咁只不過長遠嚟講，佢一定係會即係跟翻咁多年係啦，跟翻咁多年個趨勢都係向下貶值噶嘛。因為其實個經濟用一個經濟角度，即係用一個 fiat 嘅經濟嘅角度嚟睇咧，需要通脹噶嘛。其實個經濟係有個問題，你個通脹要有幾高？因為如果係通縮或者冇通脹咧，啲人就會唔使錢，或者係叫做嗰個流速慢，咁個成個經濟就會差。咁所以喺呢個咁嘅 fiat 嘅環境去做出嚟經濟，佢必定係貶值㗎啦。即係呢個係一個即係叫做必要嘅 evil 啦。即係佢一定係需要咁樣做啊。咁但係佢嗰個貶值速度係可能比一般人諗嘅高好多咯。即係其實某程度上咧，可以講翻係近呢十幾廿年嗰個科技上面嘅發展咧，令到有啲嘢咧嗰個成本咧，尤其是 IT product 或者係一啲網絡上面嘅嘢咧，個成本係下降嘅，因為科技有佢個貶值速度㗎嘛。咁但係咧唔好忘記就係其他一般不能夠用直接係用網絡或者係用一啲叫基本需要嘅物品咧，就其實即係銀紙係貶值咗好多嘅。即係例如你買一排一打雞蛋咁樣，咁你用翻你10年又或者20年前嗰個幾多錢同而家比翻，咁你就知道其實銀紙個貶值速度有幾快。咁你可能啲人會覺得自己工作度加咗人工會好開心啦。咁但係其實你個人工係即係一般嚟講啦，一般喺同一個工種裏邊啦，咁你個加嘅人工嗰個幅度一定係唔會比基本嘅通脹高。咁就會衍生好多問題，就係你需要將你錢去叫做即係香港人又好或者咩都好啦，即都會叫做投資咁樣啦。咁就會衍生好多呢啲咁嘅問題啦。咁但係其實基本上唔需要真係要投資啲乜咯。如果你知道識得比特幣嚟錢嘅話，咁你就將你啲錢其實就係比特幣，咁就已經 OK。即係佢就會係反映翻佢真係個 value 係幾多。因為而家點樣為之比特幣係值幾多或者咩咧？係升定跌咧？其實睇即係睇 supply 同 demand，但係好多嘢都好難三言兩語咁樣會講得好透徹。其實就係一個好 decentralized 又或者係一個可靠嘅 network，而嗰個 network 所有嗰個幣咧係緊咗嘅，即係一個 definite 嘅 supply。咁而個 demand 咧就係個 demand 就會上升嘅，個原因就係因為啲人係有個需求去儲住佢啲價值啦 ，in 個 money 嘅 form，個 true money 嘅 form 啦。咁所以你見到點解國家層面上面會有比特幣儲備呢樣嘢講法，就係因為連一個國家層面都會見到比特幣個價值喺邊度，而佢係變咗真係一個 money 嗰個 status，佢係邁向緊呢個方向咯。而呢個方向係冇得逆轉嘅，因為你唔會有其他替代品，又或者你其他更加好嘅 crypto 唔會有 Bitcoin 呢個屬性，同埋唔會有 Bitcoin 呢個 network。你可能有一個方法去整一個更加好嘅比特幣嘅 system， 但係你唔會複製到比特幣呢一個嘅 network 嘅，即係呢一個嘅網絡出嚟。呢個網絡咁龐大咧，係冇得複製到出嚟㗎。你唔會將佢變咗做你自己嘅 network，因為呢個 network 咧係自己參與嘅。呢個係一個即係好全新個概念咯。即係我再認識咗咁耐，即係 study 咗咁耐，即係一個自己去
參與而 proof of work 嘅一個 network 係去到咁大嘅時候咧，佢的而且確係會變做錢咯，就係、是、咁簡單。但我覺得我唔係好 sure，或者我冇乜信心，即係會識得聽廣東話嘅人會聽得明，因為呢個概念係好同我哋呢啲華人或者係嗰個即係嗰個思維係爭好，即係唔係嗰個維度係即好容易會理解到，同埋好容易會令人會聯想到係一啲騙局啊或者乜嘢啊咁樣樣。因為其實有啲似講起嚟好似有啲似宗教或者有啲似邪教咁樣樣，但係其實佢係只不過一啲數學上面或者叫做係用一個好根本性嘅嘅科學或者數學而得出嚟嘅結果嚟嘅嘛，其實即係我話大家伙講到呢個 proof of work 啦，其實我都認為所有嗰啲變成 Bitcoin 呢個人咧，其實都係 proof of work 嚟嘅。我覺得冇一個人咧係唔學嘢咁樣係 just 睇下少少嘢咁樣就變成 Bitcoin 咧，唔係噶。你需要 spend 好多時間，幾年啊，甚至乎係幾年咁樣挑戰自己所知道嘅嘢啦，接受新嘅嘢啦，你哋先至知道哦，原嚟佢係咁樣。所以我覺得好似 Sam 講啦，你需要自己去發現同埋去學習。如果一個人佢冇時間或者係唔願意去嘥時間去學嘅話咧，好難了解 Bitcoin，因為佢唔係嗰啲 knowledge 啊講，定個 push 俾你，你就收到嘅。佢係好反常識啊，係咪啊？反常識係咪啊？係啊，反常識係啊，係啊，哦哦，係啊。係啊，佢唔係啊。係我哋一般簡單學到嘢，好多嘢唔都同你學係我哋一般嘅到嘢唔同。概念係啦，係咯，好唔同。係啦，因為我係啊，哋一般人學嘢都係 base on 我哋以前學嘅嘢去再 build up 上去啊嘛。但係如果比特幣佢係一個顛覆性嘅一個科技嚟噶嘛，咁係所以其實你一定要 unlearn 你先可以 learn 到，所以最係。難就係呢個位。仲有一個關鍵咧，係我哋以前學嘢咧係書館嗰啲先生教我哋嘛。我哋就覺得誒，先生教嘅應該係啱嘅。但係而家你去到 internet 咧，你讀嘅係乜唔知乜水寫嘅嗰啲一個 article 啊，好多好亂嘅呢度 information 嗰度，你需要自己去理清呢啲嘢，揾到一條路，覺得誒呢個係咁咯。佢係一個好唔簡單嘅，可以揾到比特幣，我覺得好唔簡單。一定要靠自己嘅 critical thinking 咯，同係啊，埋一定要有好奇心咯，一定要同埋係一個 ego test 咯，即係話，即係你個人太過自負咯，係咪啊？嘅係啊，話咧，就好難去打破自己原有嘅世界觀，再學一啲新嘅嘢咯。因為我哋嘅教育制度其實源於呢個工業革命噶嘛。咁嗯，工業革命其實就係想好多人好聽話咁樣去幫一間工廠去打工，咁所以我哋係唔會 question 嗰個制度，我哋係好多代即係兩三代以嚟都係一路灌輸落，都係要聽話守規矩，去跟 authority 叫我哋做乜嘢就做乜嘢，係所以好難會有 develop 到個 critical thinking。係啊，真係。咁我想問大家伙，而家比特幣對你嚟講係咩咧？做咩你覺得佢係咁重要咧？我覺得佢係除咗係錢之外啦，咁佢係之前講過係一場革命啦，去係對抗呢個 Fiat 嘅世界啊，因為係我都覺得係好好 evil 啊，呢個 Fiat 嘅唔公制度。平係咪啊？好唔公係啊，平係咪？係係，甚至係萬惡之首嚟嘅。係啊，係。有好多社會嘅問題咧，其實都係源於呢個唔好嘅錢嗰度去 build up 出嚟嘅。即係就算我哋講好多人健康問題啊，即係好多人暴飲暴食啊、黐肥啊，或者甚至講離婚率上升啊，好多人出生率下降啊，呢啲全部其實都同錢係有關係。其實呢樣嘢係改變整個世界。
咁所以即係除咗個人嘅財務之外，都好想出一分力咯。啊，係咪你心中嗰個正義嘅自己出嚟？係咪？係啊，有冇少少咁有嘅嘢？係咪？你有嘅你少少嘅。係，因為我同你都係差唔多一樣，係我幾年前讀一篇嗰個 article 係 Bitcoin is a peaceful revolution，係 Nick Carter 寫嘅。我睇咗咧，佢好有感觸，我覺得誒需要做啲嘢，因為係咪我哋難得一次機會有 Bitcoin 俾做一個 weapon 啊，一個武器啊，可以殺呢個 Federal Reserve 呢啲嘢 fiat currency，所以我哋一定要做啲嘢咁樣啦。因為到最尾咧，Bitcoin 佢已經 exist 咗嘅，Bitcoin 已經喺嗰度，已經係 working 咗，需要嘅咧係教育啫。就係你嘅 education，你嘅朋友、你嘅屋企人需要知道呢個嘢。點越嚟越多人知道呢個嘢咧，我哋成功嘅機會就高啲啦。但係我都有啲嘢想回應翻 Jerry 咯，即係我作為一個即係今日都係個 co-host 咁，即係我個帶出一個情況就係、即係有時咧呢個傳播或者咩都好啦，即係 Bitcoin 啊，令到人哋認識都好啦，亦都好依靠成個社會風氣咯。因為其實個風氣以我所認識個情況係唔係咁鼓勵人係去探索嘅。呢個要花啲時間，即係唔係淨係比特幣本身，或者比特幣個傳播，或者係有冇人都知得到嗰樣嘢，而係本身個人嗰個意識形態嘅嘢，已經係一個好高層次嘅嘢嚟嘅。要將嗰個人嗰個意識形態變做比較可以根據一般嘅事實同個邏輯去。有一個 critical thinking 啦，即係批判性嘅思考啦，去得出呢結論咧，先至會傳播到比特幣嘅。如果唔係咧，啲人係只不過覺得比特幣賺到錢，或者佢係得，所以我就join 你咁樣，佢唔係真係認識㗎嘛。所以其實要除咗發現之外咧，其實係下一步係即係發現要俾個機會俾大家發現啦。即係譬如好似啲 meet up 嗰啲咧，即係要俾大家發現到有 meet up 啦，即係俾大家知道呢樣嘢有 Bitcoin 啦，亦都可能 YouTube 啊，唔同嘅人又做唔同嘅嘢咁樣啦，有channel 有好多唔同 channel 啦 Nostr 亦都可能係其中一個 channel 啦。咁除咗之外咧，其實都係要靠嗰個人知道比特幣之後，佢自己點樣去學習，所以都係源於嗰個意識形態同埋嗰個叫做係即係我都好難講，即係好難用人類言語講，即係其實係即係你點樣去，即係你點樣去去喺你係主動去認識到呢樣嘢，所以點解我做啲 association，又或者我啲上一任嘅人，所有Bitcoin association 嘅人，或者都係有嗰個特質嘅，就係佢唔俾我哋都唔 push 呢樣嘢。其實唔需要 push 嘅，其實係佢個時間係可能個上天定出嚟係幾時啲人會突然間會醒覺啦。咁亦都有人會傳遞信息，好似我哋咁樣啦。咁但係發覺 push 係冇乜用，反而係反而俾多啲機會俾啲人去，即係對呢樣嘢有興趣，又或者係叫做係有一個咁嘅氛圍去探索嗰個氛圍，同埋以一個事實同埋嗰個即係科學啊，同埋一啲理論去推理啊。除咗批判性思考之外啦，亦都有一個即係冷靜嘅頭腦，或者係即係去有一個時間停低落嚟去思考，呢個先係一個組成咗可以將比特幣傳播開去嘅一個最主要嘅途徑，就係個人嗰個思考同埋嗰個自我嗰個發現咯。即係呢個係我咁耐以嚟即係 organize 呢啲 Bitcoin 嘅活動所得到嗰個即係叫做
即係叫做領悟咯。你 push 係冇用噶，啲人係即係 for example，俾個 example 俾大家啦。即係譬如你 嗯 push 有啲朋友或者屋企人啊去叫買比特幣，我咩都好啦。佢可嗯能見到佢升得好高，跟住賣咗佢啦，賺咗錢啦。其實跟住之後就唔會再翻嚟噶啦。咁係因為點解咧？其實因為如果就算佢好早接觸到比特幣，但係唔認為比特幣本身係錢嘅話，或者唔領略到呢樣嘢嘅話咧，你就算俾佢攞得到佢或者賣咗佢咧，佢都係會賣咗出去嘅。又或者佢可能揸耐啲，跟住就賣出去啦。總言之，佢都係會咁樣做嘅。咁嗰個情況就係佢唔係持有比特幣或者係購買比特幣嘅本身。你見到而家好興好多 ETF 啊，又或者好似比特幣家課所講係一個喺金融世界裏邊係一個股票 number 嚟嘅，即係譬如華夏 ETF 啊，咩咩比特幣或者以太幣 ETF 乜乜物咁樣啦。咁其實係我都係會比較用根本嘅方式去傳播呢個即係比特幣呢樣嘢去出去，就係你都係要自己去學習，同埋佢係有個社群，而個社群係大家都知道比特幣係啲乜嘢，所以點解喺呢個過程當中唔可以將啲 O.G. 嘅人去即係忽視佢哋咯？其實係應該係繼續會同啲好 O.G. 嘅人，好耐嘅比特幣嘅人係要繼續聯繫，因為就係因為有呢個 network consensus，所有人先至會黐住喺呢個 Bitcoin 嘅 network 度，而嗰啲好舊嘅人先至正正係話俾大家聽點解會繼續會用比特幣，因為比特幣就係錢啦。咁所以其實唔係推介比特幣俾人去買，反而係令啲人多啲機會或者多啲原因、多啲誘因去自己去學。呢個就我睇法。即係話你講一個好就係一個人如果佢賣咗，唔係如果佢唔知咩係比特幣，佢都好快會賣咗佢。比如如果你係一百溝賣嘅時候，500溝你一定賣咗啦，5倍啦，係咪？股票都冇升到5倍啦。但係咧，都有好多人係講，你需要了解咩比特幣先至可以去買。但我唔認為咁樣，因為當你真係了解咗係咪，你已經用咗幾年時間，個價錢已經好高咗。所以我係同個朋友點樣講咧？我講你越早買越好，快快脆去買。但係咧，你買咗咧，你要去學習，睇 The Bitcoin Standard，聽 podcast，睇嗰啲 YouTube，讀咗嘢，學咗有嗰啲 knowledge，你就有 conviction。等你有嗰個信念咗咧，你就唔會買啦。所以讀書咧係要你唔去買噶，但係你要買係唔使讀書嘅喎，唔使學習都可以買嘅喎。所以我係咁樣同我個 friend 講噶。問下你哋啦，你哋有冇試過 Orange Pill？你嘅朋友或者係你屋企人啊，當然有啦。有咩結果啊？通常我發覺越 push 咧就越大反感嘅，甚至有啲朋友咧係之前係覺得我好似係 sell 保險咁樣。哎呀，真係啊，係啊，即係其實係啊係啊，係有啲心酸啊。咁我最近呢一兩年嘅做法，其實都係好唔會咁落力去 push 啦。即係俾佢哋知道我係學習緊呢樣嘢，研究緊呢樣嘢。如果佢哋有興趣嘅話咧，或者佢哋會知道我喺度咯。啊，我會可以同佢哋講咯。我會我會可能陰啲咁樣灌輸少少知識俾佢哋，但係我唔會好刻意咁樣去叫佢哋一定要買啊、儲啊咁樣。我而嗯，家做法就係咁樣咯。我覺得一個 Bitcoin 呢個成長咧係有幾個階段噶。一開始人民我都係咁喎，讀到書覺得哇，我發現到呢個嘢，我覺得全世界嘅人都需要知道。哇，個個人都講 Bitcoin，有時冇事都講 Bitcoin，食嘢又講 Bitcoin。你 after a while 發覺真係好似你講個反彈啊！佢哋覺得呢個唔係我想聽嘅嘢，一直同我講做咩咧？你教我讀嗰啲阿跌鳩咁長喎，係咪？你教我睇嗰啲 YouTube 1粒鐘2粒鐘，我不如去睇戲咯，戲院。所以係好反彈都係好犀利噶。你慢慢咧我就講，好似你咁樣講，我而家係識少少 Bitcoin 嘅。
如果你學嘅話，你可以同我一齊討論。After a while 咧，我就係做呢個 podcast 咗，因為覺得我更加想將呢啲內容咧 share 俾嗰啲想學嘅人，咁樣就有意思啦。因為嗰啲想聽嘅人咧，佢覺得呢個係 it's like music to your ears。完全認同咯，係啊，最緊要就係因為呢樣嘢係好打破大部分人原有嗰個世界觀㗎嘛。咁其實人性就係一定會去 defend 自己嗰個世界觀，即係嗯，你同佢講呢樣嘢，其實係同佢嘅認知係 upside down 嘅，咁好正常係會有一個反抗嘅傾向。咁但係最重要就真係要 humble 咯，要 humble 去學咯，呢樣最難。係啊。Sam 咧，Sam 有冇試過 Orange Peel 你嘅屋企人啊，friends 啊？我又冇喎，但係我都唔係叫 Orange Peel 嘅。不過我有個經驗啦，就係我同我朋友有啲朋友啦，跟住去旅行啦。咁咧就因為有啲朋友有啲外國人嘅朋友咧，可能會即係可能 open mind 啲啦。咁我就同嗯，佢講話咁你收唔收比特幣啊？即係講下笑嘅。佢話OK 啊，咁樣啦，嗰個人咁啦。咁我記得嗰陣時好似差唔多4、5年前嘅咧。跟住之後我就 send 咗即係佢開咗個 wallet 啦，跟住我教佢點樣 back up 啦，跟住佢就 send 咗好似嗰張機票好似2000蚊咁樣啦，就 send 咗啲比特幣俾佢咯。我記得佢都之後冇幾耐，因為升咗好多嘛，跟住就話想賣啦，跟住佢又覺得好似你好似都唔知攞嚟做乜咁，但係又升咗就唔可以賣咁啦。咁可能佢唔知道有啲咩 OTC exchange，其實香港不嬲都好多 OTC exchange 啦。咁但係咧，我就同佢講話，其實都因為比特幣係錢啦，咁所以都唔需要急住賣嘅。但係如果你真係賣，可以賣俾我㗎。跟住佢覺得佢真係想佢個諗下，佢都係唔賣，因為佢覺得會繼續升㗎嘛。咁我就話啦，其實都係㗎，咁冇理由繼續升，你都繼續賣嘅。我記得佢而家揸到而家嘅，其實係。即係而家好似升咗幾多倍啊？升咗20倍啦！即係我嗰陣時好似哦，幾千蚊㗎咋，嗰陣時候幾千蚊美金咁樣，但係我唔知㗎嘛，我都冇水晶球㗎嘛。咁我即係貪玩咁，其實我唔係好多比特幣㗎嘛，好少嘅啫。咁我就諗send 2000蚊比特幣俾佢。所以其實我覺得係即係有啲冥冥中自有主宰，即係呢啲嘢或者比特幣或者乜嘢都好咧，其實係。你個人純粹啲咁樣諗，或者係唔係 pushing 緊乜嘢咁點都好啦。或者你可能自己有自己個使命感，或者係想做嘅嘢都好啦。我覺得隨心會好啲，即係你覺得你相信啲乜嘢你就講啲乜嘢，或者你認為邊啲係好。咁有時你可能對你屋企人或者啲朋友出於關心或者叫做係即係一個好意啦，咁你就會。俾多啲資訊俾我哋啦，咁樣咁，但係倒翻轉，因為人都係即係，如果以比特幣嗰個世界睇，其實每個人都係自己獨立個體，你係選擇去 join 呢個 network 噶嘛，所以其實成個比特幣嗰個生態或者係成個 network 已經話俾你聽，你應該點樣去即係點樣去參與呢個 network，你就係經過你所個形式去參與佢啦。係冇其他捷徑，你所謂嗰啲捷徑都係而家更加快啦。捷徑就係 ETF 咯，你咪買個股票 ETF 咯。但係啲人係永遠都唔係真係擁有比特幣噶嘛，所以我就同過好多真係認識比特幣嘅人都好多 discussion 啦。咁就係究竟 ETF 又係咪比特幣咧？佢係，但係買 ETF 或者買呢啲 financial product 嘅人或者點都好，佢唔係真係擁有比特幣，佢擁有嘅係將比特幣嘅價錢當中嘅差價可以 fiat 嘅方式去攞到，即係只不過係用 fiat 去 trading Bitcoin 呢個佢哋認為係一個 financial instrument 嘅嘢嘅。咁即係其實基本上你唔係真係持有比特幣，你即係其實。嗰種 ownership 係好緊要，即係有嗰個，即係令到人哋係有嗰個 ownership 嘅感覺，即係好似我朋友咁，點解佢唔會賣咧？因為佢知道呢樣嘢係好值錢啊嘛，佢見到1-2個 cycle 啦嘛，已經係咁佢更加唔賣啦，因為佢知道會升啊嘛。
但係佢會唔會話俾佢啲朋友聽，叫佢啲朋友買？佢可能嘅，但係即係我同佢都唔好熟，但係我嘅認為係始終都係靠嗰個人究竟係有冇探索啦，知唔知嗰樣嘢係啲乜嘢啦咁樣樣咯。但係以我所知，呢個我嗰個朋友好環保嗰啲咁嘅人嚟，佢都係唔會咁中意比特幣噶啦。我覺得即係其實即係你發覺，即係你睇個比特幣嗰個 network 或者個周邊嘅環境多咗咧，你會發覺乜嘢人都有。其實基本上比特幣係 for all people，即係你乜嘢人都可以參與，呢個係一個好重要 concept。所以其實基本上唔好扼殺咗任何人可能接觸呢個比特幣嗰個機會啦，亦都唔好諗住話你個 push 係可以令到啲人會學你一樣咁樣去變咗比特幣嘅 expert 或者比特幣 people 咁樣，唔會咯。係睇嗰個人係咪想探索咯，而就翻轉頭就係嗰個成個 network 個結構就係自己參與，就係咁啦。你自己唔參與係冇呢個 network 嘅。係有一紮人就好先過我哋去參與，就賺咗好多錢，或者叫做有好大量嘅錢咯。咁就例如啲 miner 啦，例如一啲周邊嘅 exchange 啦。咁但係啲 exchange 到最尾都唔係真係全係比特幣㗎嘛。咁最主要都係啲 miner 啦，同埋一啲OTC exchange 啦。呢啲係最早期涉入呢個 Bitcoin。最接近 Bitcoin 嘅 business 咯，但係到最大嘅誘因，即係令到個 network 成長，都係 Bitcoiners 自己嗰個 Bitcoin 嘅應用。例如就好似頭先所講咁，我同人夾份買機票，咁我俾咗2000蚊 Bitcoin 佢，咁呢個咪其中一個應用咯。我真係冇 post 過。因為講到係咪外國人比較開放啲啦，open-minded 啲？我覺得真係咁樣喎，因為我呢度係咪我啲華人同事啊？我講你知唔知 Bitcoin？我想俾佢少少實多樹，嚟啲料，佢都唔要，好似盜版咁樣啊！唔要啊！我覺得真係太好笑啊！真係咁嘅情況。因為其實咧因為實在太似騙案啦。因為騙案同 Bitcoin 最相似嘅地方就係咧騙案咧咩係騙案？係佢會即係 scam 啊。scam OK，騙案 OK。即係騙案同 Bitcoin 相似嘅地方，咁當然 Bitcoin 唔係騙案啦，但係騙案係因為就係講一套啲人唔掌握嘅嘢，吸引咗啲人去認同，然之後咧就做一啲好唔理性嘅行為，就俾人呃個錢啦。咁但係 Bitcoin 咧，亦都某程度上咧會令到人哋會諗起好似騙案咁嘅喎，因為你都唔知嗰啲係乜嘢噶嘛，所以其實咧。push 係冇乜用，以我個睇法就，因為其實除非嗰個人係即係好順利啦咁樣啦，但係亦都唔係好事嚟嘅，因為順利而去買 Bitcoin 唔係好事，即點都係要啲人學識咗先，同埋係你都唔好，即係可能都唔需要太擔心佢話將來認識咗 Bitcoin 就太遲啦，或者咁講呢個係個緣分嚟咯。即係冇得 push 嘅，真係。你睇翻全球嗰個 adoption 咧，香港嚟講個 adoption 真係比較低啲。但係香港嗰個 adoption 全部都係啲 financial product，即係 finance 相關嘅 adoption。但係 Bitcoin 本身作為一個實質嘅即係嘅 digital access，喺一個 native chain。呢一度嘅 adoption 咧係倒退咗幾年，因為我睇住係冇 merchant，以前係 COVID 之前咧都仲有啲細嘅 merchant 咧係去 experiment 下，去安裝下一啲即係 POS system 去收比特幣啦。但係而家因為個 COVID 令到啲 small business 咧 close 咗好多，而家全部都係啲大連鎖嗰啲咧，咁嗰啲大連鎖嗰啲唔收，又或者唔想探索呢啲嘢，因為冇佢哋眼中嘅 business 嘅 sense 或者係 business 嘅 value 啦，咁而唔做呢啲嘢，咁反而我見到呢幾年係倒退咯，反而係因為好難見到有，而家所有好多都係同 Bitcoin 有關嘅 merchant 咧，都係自己
比較唔係喺街度見到嘅一般嘅 business 咯。即係例如係有啲即係講緊係啲精品啊，或者係一啲印下 T-shirt 嗰啲，佢哋都會收比特幣，但係你唔會喺條街度見到可以俾到比特幣。咁呢個係一個遺憾，咁但係亦都係一個轉變，見到嚟咯，即係唔係咁。暫時香港都未係開放到好似美國或者係歐洲嗰啲國家咁樣，你會求其喺條街度無論係餐廳、酒吧或者係各大嘅 retail 都可以用 Bitcoin 去俾錢，甚至乎喺美國一啲大型嘅連鎖嘅超市都可以用 Bitcoin 俾錢啊！即係人哋嗰個開放程度或者叫做接受嘅程度，真係高過我哋好多啦！而家睇到就係啊。正話 Sam 講到擁有比特幣嘛，你哋記唔記得你第一次收到 Bitcoin 啊 on chain 咁樣入嚟啊，嗰個感覺係點樣嘅？哦，係啊，因為我覺得都係 Bitcoin people 咧都有個共通點，就係有個探索同即係尋找，唔好叫真相，即係尋找一啲事物嗰個好奇心啦。咁我就覺得我又唔會有咩損失嘅，我 download 咗個 wallet，跟住個 wallet 嗰個地址我學咗係啲咩嚟㗎嘛。咁我個地址跟住 send 咗過嚟，咦真係有喎、咁嗰個感覺係覺得本身係一啲理論上嘅嘢嚟㗎嘛，但係佢呢個理論上嘅嘢，咦變咗係真係有樣咁嘅嘢。咁其實有一種興奮，莫名嘅興奮嘅感覺，就係因為佢好似係 virtual 係 digital 係一啲 network 嘅嘢，但係佢變咗真，你真係透過呢個 cryptography 嘅一啲嘅應用，真係擁有咗一個叫比特幣嘅嘢，而嗰樣嘢你又唔係一個好 physically 可以見得到嗰啲嘢。咁呢個我覺得係個莫名嘅即係叫做乜鬼嘢？莫名嘅興奮。大家伙咧，第一次收到比特幣，即係都係喺 exchange 度 withdraw 出嚟啦，都即係譬如去 cold wallet 度咁樣，都第一次驚唔驚啊？真係驚唔驚啊？驚唔驚啊？都有嘅，都有少少驚嘅，即係可能會真係 check 多幾個 digit 啊個 address 嗰度咁樣，咁啊真係收到喎，咁啊試下 send 啦，又真係 send 到喎，真係好神奇，即係唔需要任何人去批准去做呢樣嘢。呢個亦都係一個好神奇嘅地方。呢個對於嗰啲唔好似嗰啲銀行嘅 app 嘅人講，佢講我銀行嘅 app 都係收到錢嘛，但係佢哋唔知我 send 俾你嘅比特幣咧係冇經過一個銀行或者係點樣，then 佢個 blockchain 咧係全世界所有 execute 呢個 Bitcoin blockchain 嘅人睇到嘅嘢係一樣嘅，嗰個就係佢嘅 power 咗。你係咪 Bitcoin 咧都係2009年開始，人類先至可以第一次真正擁有自己嘅嗰啲 digital asset。因為 before that 咧，全部都係 internet banking，你有嘅係 just passwords 同埋 user ID 嘅。你嘅嗰個錢係喺銀行入邊，你要 send 或者係去 receive 都要銀行嘅 approval 咁咯。咁我嚟 move on 啦，大家伙你可以介紹下你嘅 YouTube 嘅 channel 喎。哦，我個 YouTube channel 就喺今年1月3號開始嘅，Gen 3 Gen 係啦 3，Gen 3，咁啊揀個好嘅日子啦，當係啊，然好啊。咁就因為見到市場上冇一個廣東話嘅 Bitcoin Only 嘅頻道，英文就真係好多嘅，但嗯係我以我認知就廣東話就真係冇嘅。咁同嗯埋自己都學習咗，雖然唔係一個專家，因為應該冇10萬小時嘅但係定係1萬啊，1萬小時但係我哇哦諗幾千都應該有嘅，咁所以都想有啲嘢想分享下啦。同埋嗯譬如身邊有啲朋友可能之前講過，但係可能都係唔係好 get 到。咁可能我而家咧就索性就咁掟個 channel 俾佢，自己有興趣就聽，冇興趣咪算咯，即係唔會真係 push。咁同埋亦嗯都可以留俾我身邊嘅屋企人聽啦。
係咪？即係我有咩事，咁佢哋都可以有啲相關嘅知識聽翻啊嘛。如果佢哋唔想聽英文嘅話，咁同埋揾下啲志同道合啦，傾下偈啦。因為喺呢個 Bitcoin 嘅世界都好孤獨啊，一直都。係啊，真係啊！我做呢個頻道咧，都係幾個原因。第一個咧就係華語啦，好似同人講 Bitcoin 呢嘅嘢真係非常之少。好似我要揾人去 interview 都非常好艱難玩。另一個原因咧係我想記錄嗰個我個 Bitcoin 嘅 journey，我個 footprint 係咪？等我個仔可以以後可以聽翻。因為我覺得呢個咁難得遇到嘅嘢，俾我哋遇上，真係好 lucky，太 lucky 咗。佢改變嘅唔係你嘅 financial 嘅一個 changes，佢改變係你點樣睇呢個世界，你點樣 low time preference，點樣處理事，點樣諗嘢，first principle of thinking，所有嘅嘢，我覺得認識咗 Bitcoin 係一個重生咁樣，好似一個 reborn 咁樣。係。咁我問下啦，你做呢個 YouTube 有咩挑戰啊？有咩挑戰啊？一開始就好多嘅，因為又唔識整片啦，又要諗下點樣用咩形式去講啦。誒、跟住就要學點樣整片啦，錄音啦，跟嗯住就寫稿咯，寫稿咯。嗯嗯咁之後就冇，其實我又唔係話諗住攞嚟揾食或者乜嘢，所以壓力就唔大嘅。咁有人睇咪睇咯，冇人睇咪算咯。我自己其實所謂教學相長，我自己 keep 住寫稿，我自己都 keep 住溫故知新。即係可能以前可能覺得自己都有好多比特幣嘅概念都好熟悉嘅喎，咁但係到你講出嚟又另一樣嘢嚟嘅咯真係啊，喎，係咪？係點樣表達出嚟係係一個啊，問題咯，係啊，嗬？即係你點樣誒可以好 layman 咁樣，又好似好 make sense 咁樣，可以表達翻出嚟，係要有啲功夫咯。係啊，真係啊。我睇你做嗰啲片，你唔係啱啱學噶嘛？因為做得好好喎，嗰啲 animation 全部都冇特別嘅，其實都係擺啲相上去啫嘛，啊，係啱啱我都學嘅啫，啊，係啊，好啊好啊，都好多時間啦，proof of work。係啊，低成本製作咯，係啊，我個 focus 都係喺內容上面咯。你覺得比特幣點樣改變你呢？哇！真係整個世界觀都唔同晒咯，即係點樣睇錢，點樣睇誒，即係其實有啲人話係炒比特幣咁樣係一啲好貪心嘅人做嘅嘢，其實係完全相反。其實你嗯，係認識比特幣嘅話，你反而會更加節儉，你個係人會更加簡樸。係，因為你會知道其實呢個世界所有嘢嘅價值，如果同 Bitcoin 相比，都係會 trans to zero 噶嘛，係真係所以你一定係會好小心咁樣去去將你嗰個財富去諗咯，點樣去擺幾多 percent 喺邊度咁樣咯。咁當然而家 Bitcoin 已經係我嘅savings account 咯。So 正話你都大概都講咗啦，呢個 Bitcoin 係一個 revolution 嘛，So 係咪呢個信念堅持你繼續做呢個 YouTube 啊？我諗都係嘅，都係可能係最大個原因添，因為都難得，可能我哋真係人類，可能真係得呢一次機會嘅啫，唔係啊，唔係誇張講，係啊，因為呢一樣嘢，比特幣嘅出現呢一個過程係好 organic。如果係你一開始 predict 到而家咁大咧，一開始其實已經係會玩完嘅啦，會有好係啊，多大嘅機構、大政府會 game 咗個 system。但係佢最難得嘅地方就係頭嗰10年8年都可以好 organic 咁樣發展上去。
所以我都好想呢樣嘢成功，所以好想推廣俾多啲人去有緣人去認識咯。咁其實如果將個時間拉長咧，我覺得呢樣嘢係真係 inevitable 嘅。咁只係我嗯，哋想再去加速呢快速啲，係啦，快速呢個 adoption，同埋將佢即係盡少少綿力去希望佢成功嘅機會大少少咁樣咯。可能呢樣嘢係人類文明再進一步嘅其中一個關鍵嚟嘅。係啊，即係話你講到可能係唯一個機會咧，我覺得真係咁，因為而家我哋嚟到一個 fork 啊一個 branch 啊右手邊係 Bitcoin，左手邊係 CBDC。如果去咗 CBDC 咧，就冇得回頭噶啦。點同樣嘅，去咗 Bitcoin 咧都冇得回頭噶啦。所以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決定嘅moment 啦。而家我覺得真係。所以你以後仲有咩計劃啊？除咗做呢個 YouTube，除咗做 YouTube 之外，就不斷學習啦，同埋我自己，因為我唔係一個 technical 嘅人，咁所以可能想喺 technical 方面再學多啲咯。因為我未去 run 一個 loop，我未去 mining，係我嗯，想試下呢兩樣嘢咯，即係嚟緊。好啊好啊，你而家可以試嗰啲 BitX 啊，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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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個細可以細隻啊，好 Q 啊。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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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都想試下。你有冇玩啊？我有一個 Nerdminer 喺我嚇嚇做嗰個台嗰嚇度，可以睇下而嚇嚇家係幾嚇！多 sets 啊個 VBAC 咁咯，都方便。哦哦哦哦，你係 pool mining 定係 solo mining？Solo，but 嗰個 哦，hash rate 係好低好低，係基本上冇機嚇嚇會噶啦。嚇，所以話即你即參與哦，啫，係啊，可能轉頭就中啦。啊，自己去睇下，呢個係一個 lottery 咯，我覺得係，誒即係好似真係喎，抽獎咁。真係一個 lottery，人都好低成本啦，你又可以當做係一個擺件咁樣啦，放喺屋企裝飾都好啊。嗯，不過最重要係可以 decentralize 到個 mining 啊嘛。嗯，係啦，都係㗎，因你你為其實都個 decentralize，因為 mining 其實都有人詬病過，就係 Bitcoin mining 好高度集中啦。咁而家個集中程度係都高嘅，因為好多啲都係上市公司啦。咁同埋係一啲上市公司就要有 compliance 啦。咁你好多嗯嘢都係要即係有潛在嘅威脅嘅，對於 Bitcoin 嘅 network 嗰度，因為有機會係有 censorship 係會因為一啲嘅監管嗰邊嚟嘅呢個期日。咁不過都係樂觀嘅，因為其實即係好似學大家話齋，你都可能想喺個屋企度自己開部機咁樣去 mine 啦，咁樣即係當抽獎咁啦。咁其實咧係啊，唔需要太過擔心話 Bitcoin 會有呢個 moment 係有監管而令到個 mining 係出現有個 choke point 嘅問題，反而係翻最根本就係有冇夠多人去即係自願去探索啦。咁其中一個或者係傳播啦。咁開 channel 啊、搞 meet up 啊，或者咩podcast 啊，呢啲都係啲其中一個方法啦。咁大家用翻自己中意個方法去做啦。咁另一方面就係、如果夠多人係認識到比特幣啦，佢哋會自然會喺適當嘅時候參與嗰啲 mining。而家唔係好適當嘅時候，因為喺經濟上面係唔經濟啦。但係假以時日咧，當 Bitcoin 好高，而亦都有好多 regulation 嘅風險嘅時候咧，我相信會有一啲好簡單嘅 solution 會出嚟俾大家去自己去 mine。即係一個，即係你當係 lottery 又好，點都好啦。即係有機會會有呢個情況係有啲 choke point 係即係限制 mining 嘅，但係亦都可能冇啦。咁呢個都 depend on 就係個社群係點樣樣啦。所以點解唔 push 咧？就係咁解，因為或者叫做唔係唔 push，而係嗰個力量咧集中喺維係翻個 network 同埋
令到多啲樣嘢或者係參與呢樣嘢。咁係咁樣咯。同埋我另外一樣嘢想問下比特幣家伙啊，咁你做呢個 YouTube 咁耐啦，咁你覺得你啲聽眾個 feedback 係點樣啊？或者係你認為係心目中你個目標係想有幾多觀眾或者聽眾咁咧？其實首先咧，我都係做咗3個零月嘅啫，咁就唔係啱開始好耐，啊，啱啱係咯，開始啫，係啊係啊。咁其實就唔會話 expect 有啲乜嘢誒好大嘅進展嘅短期內，因為其實如果接觸 Bitcoin 嘅人或者 crypto 嘅人已經唔多噶啦。咁仲要去睇 Bitcoin only 嘅頻道，其實亦都係更加窄啊！即係嗯，嗰個 spectrum 比較窄，所以我就唔會 expect 好短期內會有好多人睇。咁但係我相信咧就係 gradually then suddenly 嘅。咁如果越嚟越多人醒覺嘅話咧，就會越嚟越多人去留意咯呢樣嘢咯。咁同埋其實我哋又唔係話真係諗住去揾食靠呢個 YouTube channel，所以其實就冇咩壓力嘅。咁中意咪出多1兩條片，忙咪出少啲。咁最緊要都係之前講過幾樣嘢咯，都係揾啲有緣人啦，同埋自己一個sharing 嗰個理念咯，行先咯。中意你整嘅嗰個片嘅嗰個 length 啊，就係講佢唔係太長，又唔係太短，你一個一個咁樣，好容易消化咁都好嘅，其實。係啊，我都係想短，即係盡量短啲嘅，唔想太長，因為太長就會好悶，同埋因為我又唔係好識講嘢，咁同埋呢啲嘢都係比較新嘅嘢，或者唔係好多人有興趣嘅嘢，同係。埋另一樣嘢就係想即係盡量避開一啲 technical 嘅 terms 咯，所以盡量 layman 少少，可以普通人都聽得明咯，盡量喺呢啲方向咯。差唔多嚟到最尾我，你點樣睇呢個 hyper-Bitcoinization 啊？有咩 vision 啊？有冇諗過呢個嘢啊？我諗呢啲 term 咧，每個人都有可能有少少唔同嘅定義嘅。咁我嗯自己覺得咧，hyper Bitcoinization 就即係話有一日冇人講比特幣。嗯啊，OK，我自己覺得係咁樣，因為你係啊，你唔會講我而家上緊網啊，你唔會嗯講我而家用緊 WiFi，即係你唔會咁樣噶嘛。嗯，阿 Sam 你講咩啊？Sam，我冇啊，我覺得幾好，即係幾有趣啊！佢講嗯嗰個，因為可能變咗做一個日常生活嘅嘢咯，即係可能比特幣家課講嗰樣嘢係呢樣嘢啦，係咯。但係我有個大概嘅analogy 啦，即係一個嗯比喻啦，即係好似而家如果用 internet 去做一個比喻嘅話，我覺得而家好似都係90年代嘅 internet 啱啱開始咯，Bitcoin 係。咁佢可能個 adoption rate 未必好似 internet 咁去2000年打後會點樣，但係而家都差不多會好快會咁，因為嗰個 path 有少少唔同。因為 internet 咧呢啲咧係初頭嘅時候咧係軍事嘅network 嚟嘅個科技嚟㗎嘛，但係 Bitcoin 係一個比較普及，本身就已經係一啲普及方向嘅嘢嚟㗎，佢唔係一啲好複雜嘅科技嚟㗎嘛。所以其實你點解唔需要好 technical background 嘅人都可以講比特幣？就係個原因就係因為 Bitcoin 係好容易理解嘅嘢嚟嘅。佢嗰個構成係一個普及嘅嘢，已經係一開始有個普及方向。但係佢當然有一啲 bottleneck，即係有啲樽頸位咁樣啦。咁而家呢度就唔係咁講咁複雜嘅 technical 嘅嘢啦。所以翻嚟個 hyper-Bitcoinization 咧，佢個 path 係同 internet 有啲應該會好唔同，應該都係圍繞住係啲會有誘因去
即係認識佢啊，甚至乎使用佢嘅人會行先。所以今次嗰個 adoption 可能係啲 developing country 啊，又或者一啲好inflation 都好犀利 country，又或者本身嗰個國家係比較開放啲嘅，係會 adopt 得快啲。而冇 adopt 咁快啲嗰啲地方咧，係會差啲嘅呢個情況。但係佢都係會 catch up 翻。咁係唔係咁 even 嘅？我覺得嗰個 adoption 雖然本身 Bitcoin 係已經係一個普及方向，但係需要嘅係人嗰個即係嗰個認知去配合翻嘅。所以其實個 adoption 如果要去到佢突然間好普及化咧，就已經好即係好後期啊。咁可能你講緊個 Bitcoin 嗰個價錢，可能去到100萬啊，或者係去到1000萬1億嗰個 level 啊。如果係去到咁普及嘅話，但係而家唔係呢樣嘢，即係遠遠都未去到。所以講緊 hyper-Bitcoinization 咧，就好似早一啲。但係我真係唔知道到時會點。可能好似阿比特幣家伙講啦，就係你唔會再專登再提比特幣，因為本身已經喺你生活上面，即係你個銀行 app 就已經有㗎啦。咁跟住之後咧，係其中一個儲錢嘅渠道嚟嘅，而且咧佢咧亦都可以啲人都知道晒點樣。一般人甚至乎連阿婆都知道咧，係個比特幣係要 back up 嘅。咁嗰陣時候真係 hyper-Bitcoinization，因為周街都係收比特幣嘅。咁會有比特幣同法幣兩樣嘢去收錢嘅，咁即係會係咁樣咯。啲 wallet 點幫你做晒所有嘢？因為本身個商業模式已經有利可圖啦，咁嗰個受眾好多啦，咁將來應該係咁樣咯，我覺得係。但係喺呢個過程當中係一個好巨大嘅機會咯，對於好多人嚟講，尤其是係啲窮人嚟講，呢個係一個叫做公義嘅再分配咯，我認為叫做。即係其實係，如果你係認識到比特幣，而你係能夠堅持落去嘅話咧，你會有你應得嘅嘢咯。我呢個我睇法，所以個 Bitcoinization 係一個發現嘅過程啦。我覺得係，即係你究竟佢係咪 realize 咗我都唔知啦。人冇水晶球，可能突然間好多 problem，所以你都唔能夠100%都覺得佢一定得咁樣啦。咁但係照呢個目前嗰個軌道嚟講，應該係會好犀利啦，應該會係，即係我講嘅好犀利，唔係所有人都認識嘅啦，而係好犀利係個價錢上面係高到係，即係你先要發覺原來 Bitcoin 嘅價值係原來係咁樣嘅咁樣，咁到時就真係差唔多係唔會再有啲乜嘢特別嘅喐動㗎啦，到時就已經好高㗎啦，已經。最後係唔會有價錢，最後可以咁講啦，因為都冇 fiat 啦嘛，可能。係啊係啊係啊，同我埋所以都係認為要睇下 fiat 即係 hyperinflation 得幾快咯，即係呢個都要視乎翻。但係其實就算比特幣喺唔喺我哋有生之年取代 fiat 都好，咁其實 either way 都揸 Bitcoin 都係會贏。因為你 fiat 唔死嘅話咧，就一定係無限印錢，係咪？咁所以其實 either way 都係會贏。係，因為 fiat is designed to die，佢係 design 死嘅 fiat，所以佢係啊，一定係必須要印錢，因為印咗錢最尾佢又死嘅。係係爭在個 timeline，我哋唔知道嘅啫。其實 係 fiat 係一定係會任何 fiat 歷史上係一定會冇晒，一定會歸零。係係。你我覺得咧，我覺得 Bitcoin 同埋 Internet 其實真係爭好遠，因為如果你諗翻 Internet 咧，首先佢係一個新嘅嘢，全部人都需要學咩係 Internet、WiFi 啊，或者係 data。你需要買嗰啲 infra，你需要裝嗰啲 tower 啊，或者係種種嘢。但係而家咧，多數人都有 Internet 咗，上網睇短片乜都有，係咪？所以我覺得而家係真係 information 發生咩事，美國而家發生咩事，我而家就知道啦。真正係嗰啲普通人有冇興趣，或者係有冇嗰個需要去學 Bitcoin，我覺得係差唔多係咁咯。隨着嗰個即係 store of value 嗰度越嚟越大咧，個市值越嚟越大咧，咁佢即係越嚟越多人會用比特幣去儲存價值，
即係令到其他而家人哋攞嚟做儲存價值嗰啲工具，慢慢嗰個 monetary premium 越嚟越少嘅話咧，咁先嗯，可以去到 medium of exchange 咯。再繼而就係 unit of account。係我都大概有相同，即係類似我嗰個睇法咯。即係其實都可能真係而家好早嘅啫，其實都係，即係好多人可能覺得哇由即係幾多仙去到而家嗰10萬咁樣，我已經錯過咗啦咁。即係如果你有幸聽到呢一個，或者係有緣分聽到呢個片咁樣啦嚇，其實都好早嘅啫。其實因為如果到時真係嘅 adoption 好高嘅時候咧，唔會有我哋或者係有人咁樣專登起條片咯。我覺得係即係係咯，即係而家係因為有啲人可能我哋啦咁見到個趨勢，可能係。係咁樣嘅，而可能係基於你自己可能各種嘅同理心，或者係一般嘅認識，或者係認為係想做啲好事都好啦，而去做呢啲片段出嚟咯。但係到時真係我害怕 Bitcoinization 啦，或者整到係正統化咁，唔會有人專登講俾你幣咯，即係等同冇人會講嗰個港幣嗰個鈔票500蚊將來會變成幾多咁，唔會冇呢樣嘢㗎啦，到時都已經係咪先？咁而家係一個過程，咁如果你仲聽到呢段片，即係證明你好好彩啦，咁嘅機會。咁你要學下咩叫比特幣，同埋比特幣佢自己本身唔會有人呃你，因為比特幣係你自己㗎嘛。你可以用一個 decentralized 嘅方法，用 cryptography 呢個咁舊嘅 technology 去可以去有一個咁嘅 account 喺個 blockchain 上面，而個 blockchain 好安全，咁你可以學下，咁就冇壞嘅，我覺得係呢個就我睇法。或者成日都覺得自己好遲嗰啲人咧，因為咁咧，你唔試下唔好同10年前買嘅人比咯，你試下同10年後買嘅人比咯。呢個好啊，呢個 advice 係啊，即係話你咪講到store of value、medium exchange 同埋 unit account，但係佢發生咧，佢唔係一齊發生嘅喎呢啲嘢，就係講 medium exchange，佢唔係講大家需要 agree 先至發生。我覺得咧，嗰個 store of value 咧，每個人嘅 to the moon 係唔同嘅，所以一溝錢買嘅 to the moon 咧，佢嘅 moon 又係100倍、1000倍，就係 to the moon 咗。點係啊係啊，一千溝買嘅咧，佢嘅 to the moon 可能100倍，你去到100千已經係佢嘅 moon 咗。你可能佢會開始用一啲佢嘅比特幣，你做佢生命中真正有興趣想做嘅嘢，佢想做嗰啲任務，佢可能可以用 Bitcoin 嚟分佢嘅嗰個activity 咁樣。等而家嘅人，佢嘅 to the moon 可能係以後嘅50倍或者係100倍。等我覺得佢係一個唔 even 嘅process 啦。但最尾咧，我相信啦，如果今日比特幣呢幾年嚟對我係有一個好處嘅，對阿 Sam 都係有好處嘅，對大家伙你都係有好處嘅。我相信佢對另一個人都係有好處嘅。等過咗4年、5年、6年、8年，佢先發覺到，誒，原來我今日嘅生活亦因為比特幣變更好咗。等佢朋友都會睇到噶嘛？誒，呢個人唔使做工咗喎，做咩咁可以咁樣嘅？係咪？等佢哋都會慢慢去學，或佢哋都要需要等一個4年或者8年，佢個個人慢慢咁樣入嚟咁樣。我覺得應該係一個咁嘅一個 rhythm。我覺得都係㗎，因為其實都不過咁講，我都係我自己認為係即係減少話係令人覺得係賺錢嘅工具或者咩都好咯，即係但係好難講真係，因為其實都睇個緣分，我覺得係。咁將來又可能真係會即係好多人會覺得啊，點解會錯失咗呢個機會，又或者點都好，但係其實又唔好太介意嘅，因為即係你始終都係要認識嗰樣嘢，你先至擁有佢噶嘛。而呢個比特幣呢樣嘢唔係一啲傳統嘅事物嚟噶嘛，咁所以一定要認識咗係啲咩，你先至好去接觸咯，即係唔好盲目。係啊，我相信所有人咧嚟到比特幣嘅世界咧，佢一定會覺得我一定係遲咗噶啦。
但係咪事實咧，佢係好早嘅，全部人都係有咁嘅一個 illusion，其實事實係 the other way around。OK，我哋都嚟到最尾個節目，大家伙你有咩要再討論冇？冇啊，其實講比特幣10個鐘都唔會完嘅，係咁係啊，下次啦，下次啊，好啊好啊，阿 Sam 咧 Sam，係啊，我都差唔多都係咁睇。即係如果你講比特幣，你講到天光未講嘅，因為好多好多嘢。因為我哋而家講嘅係一啲 general concept 多啲嘛，但係唔係講而家近排發生啲咩嘢。如果講埋近排發生啲乜嘢，或者係講到天光未講完，咁可能都睇下緣分啦，睇下幾時大家再有podcast 嘅機會，跟住再傾咯。有機會嘅，我哋整一個係咯，係廣東話嘅好冇好啊，好啊。？OK。OK，比特幣家伙嘅 YouTube link 咧，同埋佢嘅 notes 我會 share 喺嗰個 show notes 入邊，因為嗰個 notes 嘅 link 太長咗，M part 係講唔到嘅。thank you，thank you，好，唔該晒，拜拜。好啦，拜拜。拜拜。